即係唔應該要啤咁厚真係。你俾得咁多錢，咪俾咁多膠俾你咯。膠冇用。下次成袋一放落水味。因為佢樓面可能冇乜嘢咧，佢就俾足料你。食水好深。我隻花級同埋565都係兩個啫嘛，呢個3個好緊要，重5成嘅已經係。但係實淨喎，實淨嘅鬼樣。硬淨喎。都係好快。嗰度住河啊！又有睇頭啊！又有翻咁大隔水量。佢呢個條件幾好喎，條件幾好，但問題係重啊，齋學都好技巧。佢個船型會好快。個船尾坐水坐得好深，塊尾後整個水翼托起個尾得唔得？佢嘅核心就係兩個摩打同埋天穹3樣嘅啫。托起個船尾啦，升翻咗，升高咗。咁樣咩摩打550，哦比540長少少嘅。好似喺鴨記買舊嘢，仲係萬寶字添喎，10蚊雞有10蚊雞喎，舊嘅萬寶字550，翻屋企都好似長咗少少嘅，同我啲540就原來嗰係550。550啊，5鋪嘅喎。505一定佢長心一定5鋪咧就好多，即係嗰個，但係攞嚟嘅就不過但係都係睇你整佢嘅，你幾得少咁嘅，即係鋪啲。唔係喎，呢樣我睇到咧 OK 嘅，因為咧佢其實重有即係實有實好嘅個殼咧，如果個殼咧，即係你厚咧，你好舊，即係可能咧你擺上嚟嗰時咧個